傳說中可以媲美安德魯嘅澳門區安德魯。哇！你俾我揀，可能我會投尖西一票喎。我賣點喺個皮度啦，咁佢做到酥脆，嗰啲牙咧咁樣逐層逐層啦，去戲院食爆谷嗰種焦糖嘅感覺。睇落係濃香啲嘅。佢焗得好夠，但係都係個一圈一圈層層分明。死啦！好似真係有少少好食過安德魯啊！除咗個蛋漿部分係比安德魯遜色啲，外皮同埋佢上面嗰層葡 batter 嘅，嗰個皮嘅脆係好有驚喜喎！澳門半島之最，哇！好脆喎！喂，我都覺得呢個幾好食啊！聞嘅香味一般啊。哇，好野味喎！酥皮好脆，一啲都唔黏，焦糖恰到好處，焦糖甜多過奶甜。安德魯咧，佢就奶甜派嘅。安德魯如果9分嘅話，佢都可以係9分，兩個天花板嚟嘅。脆口到不得了，擺咗幾耐啊4個鐘。 4個鐘咁脆，即係今擺過你喎。